全部都係花，知唔知點解咧？蛋花湯好難啊！今日出席我哋 A5 英皇打技快閃電中3集開幕儀式嘅咧，會有英皇集團主席楊秀成博士、香港英皇娛樂集團營運總裁霍文希 Mandy， 歡迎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卓樂嘅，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許靜 Angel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泳兒。歡迎咁多位，3、2、1，剪彩！金剪除開，財源滾滾來。其實呢個咧就等於一個真係記錄咗所有藝人嘅點點滴滴啦。裏邊咧充滿咗好多藝人嘅心血啦，同埋佢哋嘅設計嘅產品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地方俾所有粉絲 fans 過嚟呢度咧，音樂啦，有笑聲啦，有閃卡啦，就開心晒。哇！自己幫自己。这个要拍，这太厉害了！哇！開燈！好冇好中意嘅，手執，唔錯喎，好。你中意甜味定係花味嘅？好啲嘅。哦，呢個好啲嘅。再溝，係咪溝呢一行啊？啊！呢位店員係好似人，有時講一句係咪好似人？點啊？係有，你咪講翻啦！究竟係咪每行揀一支啊？每行揀一支，唔係好似㗎嘛？唔係好似，確實係嘅，每行一支啊！哇！控制唔到我，唔使錢啊！最多啲啊！咪咯，Mandy嘅味啊，好香啊！大家記得香檸檬、綠茶加呢個檀香，好香啊！呢個倒落呢度放咗先，放完之後倒落呢度，嗱，先我教你先。老老實實你識唔識先？識啊識啊！每一個平均1.5，因為 total 4.5係咁多㗎？係啊，你開咗早未啊？我呢個店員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哋會讀。點㗎？我都知唔知咗佢點㗎？你都會俾人扣人工啊？咁樣直情請你啊！好緊張咯，見到你個樣。我而家多咗6啊！多咗 free 嘅 free 嘅。對唔住，我唔想要多，因為我要啱啱好個定味係恰到好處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呢個減翻少少。誒，好，嗱，真係一定定啊！係一定一定。哇！準出，夠啊！喂，點啊？搞低分鐘啊！你好似教咗唔止1分鐘。咁又要玩下，又要白下，咁樣就又專心。做得到㗎！哇！問一下先，即刻。咩點會裝喎？禮成。好香喎！我真係好香啊！你試下，蛋記獨一無二嘅味道，呢個就係我嘅味道啦。以後咧聞到呢啲味，可能我喺你隔離，小心啊啦！真係好喎！